嗨，大家好，知唔知我係邊個呢？相信大家都會記得我就係 TV Show 嘅成員 Love 啦。咁我今次點解拍呢段片呢？其實都係好簡單，就係因為我想介紹一樣嘢。大家知唔知呢個咩嚟？你睇下。好啦，開估答案。呢個就係出世一個啲 BB 仔啦。咁呢，我覺得其實呢，我本身都有3個，包括有朱古力奶啊、撈麵啦，仲有魚蛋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反而呢最中意嘅就係呢個叫咩呢？係杯麵 BB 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其實你睇身條個樣，佢個樣呢 O 嘴㗎，我覺得超得意咯。加上呢，我係好中意呢啲 Q BB 嘅，所以呢，我今次係非換不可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我今次拍呢段片呢嘅目的唔係淨係因為介紹一啲 BB 仔㗎嘛，其實目的呢就係仲有一個嘅，就係因為呢阿 Sky 啦，佢好耐都冇片上嚟嘅，講下佢嘅 diary 上嚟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，其實唔好以為淨係得我拍啦，其實阿 Sky 佢嗰邊都會拍，不過至於幾時拍呢，我就係唔清楚嘅，因為我有排都未可以同佢聯絡到住嘅，因為佢呢排呢，佢都唔係幾得閒，所以可能有時間中先會拍啲生活日誌上嚟嘅。咁不過呢，放心啦，我一定呢會催佢拍嘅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今次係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